歡迎各位嚟到2025年倒數第二期嘅盤點塑料粵語歌。點解話係倒數第二期呢？因為我哋今年年底有一個重大計劃，就係將我哋今年做過嘅盤點塑料粵語歌做一個排行榜。點解要係年底呢？因為我見到有好多觀眾大佬話：哇，希神仔，原來你嘅節目咁好睇㗎，仲好睇過春晚喎！早知咁好睇嘅話，留翻喺春晚睇啦。咁樣唔使留到春晚，提前好唔好？所以以防大家跨年夜冇嘢睇，專門整咗呢個系列，可以大家留翻跨年睇。咁今期呢，就做一個預熱。嗱，咁希神仔喺度提前約定大家先，記得捧場喎。咁至於呢個塑料粵語歌排行榜呢，我都見到有一啲靈魂拷問，到底呢首歌係越塑料越排得前啦，定係越唔塑料排得越前呢？好問題啊！俾我而家仲有大半個月嘅時間，俾我諗諗先嚇。各位都俾啲意見。好啦，唔講咁多有用嘅嘢啦，即刻開始我哋今期盤點塑料粵語歌第18期啦。睇下今期可唔可以喺缽缽蕉入邊食到豆豆呢？大眼仔同四眼妹唔係同細妹嘅偏偏愛太重呢首呢係比較新嘅，今年11月。情有獨鍾，偏偏愛太重，越想放手，越係放唔空，明明善終，為何碰我心中？舊夢未晒，人早已不同，原來認真可以感痛。個 beat 還可以啊，但係佢好鬼塑料喎。情有獨鍾，偏偏愛太重。偏偏愛太重，嗱，你唔協音就好似講到好似你部愛車，你個愛胎啊，佢太重啊，偏偏愛太重，要用千斤頂多幾次先可以將部死人車抬起身。越想放手，越係放唔空。等陣先，咩叫做越想放手越係放唔空呢？放手又點樣放唔空呢？你孫悟空啊？越想放手越係孫悟空，我逼爆你個龍的洞啊！逼爆你個龍的洞啊！明明善終，為何撲我心中？明明善終，為何撲我心中？又點解呢？即係明明係好結果，但係為何撲我心中？哇！我中文唔係咁差啫係嘛？講多幾句都無謂，心早已沉底，連句再見都太貴，得個空位。熟悉嘅街燈，照到眼都淚的故事，爛尾講唔出後悔。等陣先，你講咩啊？熟悉嘅街燈照到眼都淚，街燈照到你眼都淚，咩意思啊？你指嘅街燈係街邊啲路燈啊，定係街邊嗰啲霓虹燈照到你隻眼都攰呢？你係怕光啊，青光眼定係點呢？仲有個問題。點解你一句話入面講嘢有文讀有白讀嘅？熟悉嘅街燈照到眼都淚。如果你喺唱嗰陣，即係作為旋律嗰陣咧，勉強可以。但係你作為一段 rap 嘅話，有必要有文讀有白讀咩？人一轉身，連影都走唔避，得勝自己通過去，對峙到天亮。人一轉身，連影都走唔俾，咩嚟㗎？你 AI 寫㗎？哦，你連埋嘅係嘛？咩？人一轉身，連影都走唔俾得勝自己。同過你係發夢見邊句啊？講邊句啊？話哎喲，我今日食咗個早餐係豬扒包，跟住走去翻工，翻到工啊，仲未瞓醒，瞓醒之後我要繼續做嘢，做完嘢我就要翻屋企食自己啊，唔知食乜嘢，今晚食乜嘢？我食漢堡包，同朝早嘅早餐一樣，都要食漢堡包。人一轉身，連影都走唔避，得勝自己通過去，對峙到天亮。你呼吸都覺得刺痛，好似世界暫停喺這一場。情有獨鍾。嗱，你個編排咧，嗱，我俾個建議啊，因為你前面咧鋪排得好滿嘅，但係你去到最尾咩，好似世界暫停喺這一場，跟住接副歌嗰陣咧係有少少空位，其實你可以加啲字上去嘅。連呼吸都覺得刺痛，好似世界暫停喺這一場悲涼。偏偏愛太重。咁樣會唔會好啲呢？又或者接得再早啲？連呼吸都覺得刺痛，好似世界暫停喺這一場悲涼。情有獨鍾。係咯，咁樣會唔會好啲呢？嗱，咁其實佢有得改嘅。偏偏愛太重。嗱，咁如果佢呢個太呢改成狠咁嘅話會好啲。偏偏愛很重，但係狠字呢又冇個太字咁緊要喎。咁如果你想協音呢，最快嘅改變方法就係咁樣啦。越想放手，越係放唔空。嗱，個放字唔協音，改成鬆手咧，咁就會好啲啦。越想鬆手，
越係放唔空，個係字咧係比較難改嘅。哦，嗱，我改咗一個，睇下咁樣得唔得啊？情有獨鍾，偏偏愛很重，越想鬆手，但心中潮湧，咁樣得唔得？同埋咧，呢個又對應翻前幾期嗰個，我心潮湧湧湧，心潮冷冷冷。嗱，咁成段完整版我嚟一次啊！情有獨鍾，偏偏愛很重，越想鬆手，但心中潮湧，明明善終，為何撲我心中？舊夢未散，人早已不同，明白愛戀將我捉弄。嗱，咁呢首偏偏愛太重咧，我俾5分啦，淨係得個副歌好聽嘅啫，佢嘅 rap 係完全唔得。係一首布魯式嘅 TVB， 唔通係嗰個 TVB？ 哦 ，City Pop 啊！夜裏你讓我醒神，雨點洗不去你性感。愛上你是我嘅天分，未必真係被你偷走我心。我每次靠近都不知選用哪個身份，有少少唔貼音啊。動勒近呼吸，竟有些許患得患失。每次過馬路我都見你一個人。是否見我跳動的一顆心，祈求天公賜給我是戀愛細菌，這一瞬間有美得就如上身。拉人邊很快捷，浪漫唔嘥，但是總需要兜兜轉轉，星星點吧，令我不需要再言 TVB。But I survive for you， 我鍾意你到發癲。愛上你很快捷，浪漫唔嘥，但是總需要兜兜轉轉，星星點吧，令我不需要再言 TVB。這吻有幾多聲線能換來幾多心轉？哇！佢成首歌又係喺嗰個協音同唔協音嗰條線中間搖擺啊，出出入入抽抽，就好似最近嗰個撚流咁樣，鼻生遮啦，咋da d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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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撚流咁樣，即係喺杯咖啡入邊撈咗2粒牛肉丸，真係。仲有咧，我啱啱又聽咗下，其實佢呢首歌佢入邊嘅發揮係好自由噶，可以，即係話其實佢可以完全唱成協音嘅。寒冷夜裏你讓我醒神，寒冷夜裏你讓我醒神，雨點洗不去你性感，協音嘅。愛上你是我嘅天分，愛上你是我嘅天分，未必真係被你偷走我心，未必真係被你偷走我心。我每次靠近都不知選用哪個身份，我每次靠近都不知選用哪個身份。暗暗心動勒近呼吸，暗暗心動勒緊呼吸，竟有些許患得患失，竟有些許患得患失。每次過馬路我都見你一個人，每次過馬路我會見你一個人，抬頭是否見我跳動的一顆心，抬頭會否見我跳動的一顆心，祈求天公賜給我一些戀愛細菌，祈求天公賜給我一些戀愛細菌。這一瞬間有彼得就要上身，這一瞬間有彼得就要上身。A to the B， 愛上你很快捷，浪漫唔嘥，但是總需要兜兜轉轉，星星點吧，令我不需要再演 TVB。But I still fight for you， 鍾意你到發癲。A to the B， 愛上你很快捷，浪漫唔嘥，但是總需要兜兜轉轉，星星點吧，令我不需要再演 TVB。這吻有幾多聲線能換來幾多心轉？係完全可以唱成協音噶，所以又唔該呢首歌嘅作者阿布魯式，唔該你唱翻協音得唔得？好容易嘅啫，唔該你唔好喺咖啡入邊放牛肉丸得唔得？正一首趙13嘅夜風陣陣。怕孤孤單單兜兜轉轉伴略有伴，怕分分合合追追散散還略有還，怕像你太靜咩追追散散，怕分分合合追追散散還略有還，追追散散，我以為嗰啲咩神仔神嗰啲咩媽媽神咁啊。怕像你太早，怕離別太慢，怕還未頭陣中卻天給哇，好塑料啊呢首啊，好離譜。怕附近敷衍敷面敷我敷意兩段，咩敷近敷遠，怕身上零零零零散散白骨似你又散散。
喂，你個散散好過癮喎，即係麥兜有冇睇咩滑浪風帆入邊嗰個散散咁樣，零零散散。陪我醉了夜晚，別陪我痴慘。咩啊？切橙？陪我醉了夜晚，別陪我痴慘。我點都估唔到你個前字可以讀成橙字。夜風陣陣，與我輕浮你邊，夜雨飄飄，似我獨行你身間。好聽喎。同情最是難眠，夜夜夜實盡晚上，你與誰擁抱？夜空斑斕，來自我越過天邊，夜流漫漫，誰人等我背今晚？糾纏因住何年，以後不批掛念，夜夜夜深知只盼，星之仍悠間。可以喂，其實佢個旋律唔錯，好聽嘅，就係你啲歌詞太塑料啦，喂大佬啊！就好似我前面講過好多次啊，嗰啲苦情歌啊，咩苦戀、虐戀、人鬼戀嗰啲咧，最就忌就係塑料粵語歌噶啦。點解啊？因為你塑料聽落係好搞笑噶，你明明好心情喺度唱緊好痛啊咁樣咧，但係人哋睇落咧，你就係一個笑話，就好似嗰個黐橙咁樣。我已經不想跟你黐纏。如果你唱得塑料嘅話咧，就係我已經不想跟你黐撐。我有我的 face，嗱，亦即係大家見到我呢副死人樣咁樣，好搞笑。見到我受想打我，即係無論我再點心情啊，唱啲好虐心嘅嗰啲歌，你哋都覺得我喺度搞笑啊嘛，就係咁嘅意思。你唔同嗰啲歡快啊、搖滾嗰啲歌，我心潮湧湧湧，心潮冷冷冷嗰啲，仲有嗰啲咩超喐 Beyond，喜歡你的笑容咁樣。嗱，所以我哋又退一步啦，嗰啲歡快嘅歌唔協音都勉強俾你過啦，唉！但係如果你苦情歌你都仲係唔協音嘅話，點同情你先？就好似嗰個抄襲不該用情咁啊！如某天不再痴情等你，不再痴心相離，分開也是注定。乜嘢注定？豬嘅的。所以喺度腎仔又塞錢入你袋啦！如果唔係你去到現場表演咩 live house 啊、演唱會咁樣，你上面好心情咁樣，咁咧可能外省啲觀眾喺度。哇！初聽不知曲中意，再聽已是曲中人咁樣，哇！好心情咁樣。但係你隔離嗰啲廣東人，你老味你傻閪嚟㗎！咁呢一首趙十三嘅《夜風陣陣》咧，唔打分得唔得？唔係好想打下佢呢個，佢連排行榜都唔想俾佢排。好啦，今期嘅盤點塑料粵語歌第18期咧就到呢度啦。咁啊，今期咧有喺缽缽蕉度食到豆豆嘅。嗰首 TVB 唔錯啊 ，TVB 係有驚喜啊！嗱，我希神仔可以保證呢首 TVB 啊，如果你唱到協音咧，係可以同香港樂壇揮一揮噶。嗱，當然啦，仲有一個可能係個歌手係專登唱到唔協音啊，即係有冇一種可能佢就係喺度享受緊呢一種咖啡入邊加牛肉丸嘅感覺咧？冷冷的冰雨在臉上胡亂的拍，冷冷暖暖的眼淚跟寒雨混成一塊，來年前的色彩，來忽然被掩蓋，冷冷你的影子。就係呢種感覺。好啦，咁今期就講到呢度。中意今期嘅話，記得點讚、關注同埋轉發喎。未睇過前面17期咧，可以去睇睇先㗎。仲有唔了解乜嘢叫做協音嘅觀眾大佬咧，可以睇睇前面幾期㗎，又或者可以睇睇呢一期。係啊，呢一期有專門講到嘅。仲有約實大家年底跨年夜再見。OK， 粵味調料，粵味生活更多料。我係希神仔，我哋下期再見。你見到啲奇怪嘅生物咧，可能會驚，但係廣東人嘅反應係咁樣㗎。哇，咩嚟㗎？好似係魚嚟㗎喎。應該可以攞嚟煲湯。喂，豈有此理！你冇嘢啊嘛？對咯，廣東人不都什麼都吃了吧？